嗱，我哋上一次有條片講四驅啊，我哋介紹過不同種類嘅四驅。咁我哋欣賞四驅咧，其實最關鍵咧就係睇一睇佢嗰個動力咧，由前面傳到去後邊嘅時候咧，究竟係點樣做咧？係因應咩時候去改變咧？喺芸芸咁多種四驅系統裏邊咧，其中一種叫做 SAWD， 係 Subaru 嘅 Symmetric All-Wheel Drive。今日咧，我哋會詳細講一講呢一套四驅系統有咩特色咧？喺50、60年代，日本車嘅發展咧，都係師承歐洲、美國啊，唔同嘅車廠咧，佢都揾到喺歐美裏邊有啲好嘢攞翻過嚟用。喺歐洲50、60年代咧，嗰啲小型汽車好多都係用 engine 放喺後邊嘅，其中代表咧就係譬如甲蟲啦，而 Subaru 咧亦都係採用呢個做法啊，做咗一部 Subaru 360。咁當經濟發展起嚟咧，大家就希望有一部大啲嘅車啊嘛。咁 Subaru 佢就諗到咧，如果將部 engine 放咗喺車頭啊，咁嗰個散熱功能就會好啲啦。咁於是乎咧就發展咗一部咧，就係富士 FF1。嗱，呢部車咧同我有啲關係，因為我家族第一部車就係呢部車嚟㗎啦嚇，佢教識咗我好多嘢。FF1 喺60年代末期咧係耳目一新嘅，因為咧佢將部機器放咗喺前邊，水平對向 engine 由原本嘅氣冷咧改做水冷。Front wheel drive 咧亦都需要我哋以前講過咧，嗰個 CV joint 係有啲特別嘅。日本車廠咧就買唔起啲歐洲嘢咁貴嘅，咁所以咧 Subaru 咧就同日本一間 bearing 廠啊都出名，而家叫做 NTN 啊，咁就合作就發展咗日本國內自己嘅 CV joint。喺60年代末期咧，呢一個咁樣嘅前輪驅動嘅設計咧，令到人耳目一新。其後咧，日本東北嘅電力網絡公司咧，就因為冬天嘅時候大雪啊嘛，咁有咗前驅，進步好多啦。嗱，如果有四驅係正嘅，當時四驅咧都要喺外國嗰度買翻嚟嘅。咁喺日本本土有冇辦法做到咧？於是乎聯絡我啲車廠啊。Subaru 就將自己嗰部 FF1 咧就加咗一套後驅嘅尾膽啦，就做咗一部四驅嘅車啊，成功嘅。喺70年代初，大家都可能記得呢部車啦，就係Subaru 嘅 Leone。咁 Leone 呢個車系咧，其中有一款咧就係配呢個四驅嘅。咁喺當年嘅札幌冬季奧運會裏邊咧，呢一部有四驅嘅 Leone 旅行車咧，令到大家咧相當矚目啊！因為佢咧雪地裏邊嘅行走性能咧好出色。隨住Leone四驅版嘅成功咧，Subaru喺80年代咧亦都參與世界越野錦標賽啦。咁喺93年咧就更加由車手 Colin McRae 贏埋車得到冠軍，令到 Subaru 四驅呢個咁樣嘅名聲咧就更加響亮啦。時至今日 ，Subaru 咧仍然堅持佢出產嘅汽車咧係用水平對向引擎啦。再加一道全時四驅，呢一個所謂嘅 Symmetric All-Wheel Drive， 佢嘅特點係咩咧？因為水平對向 engine 重心低啊嘛，同埋成個 drivetrain 喺中間，所以部車嘅左右重量咧個分佈好均勻，而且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就係佢左右嘅傳動軸嘅長度係一樣啊，咁咧就減少咗好多喺驅動嘅時候咧左拉右扯引起嘅所謂 torque steering 嘅不穩定因素啦。Subaru 嘅 SAWD 對稱式全時四驅咧係一個統稱嚟嘅。其實喺 Subaru 嘅車系裏邊咧，佢會因應嗰個使用啦，因應佢嘅性能啦，而有唔同嘅設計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逐個慢慢講啊。Subaru 嘅四驅系統咧，時至今日咧最常用咧就有4套，而適應性最廣、使用車系最多咧就係 Crosstrek 用緊呢一套所謂嘅 Active Torque Split ATS 啦。佢嘅結構係點樣咧？就係 engine 之後就波箱啦，波箱出嚟咧嗰個尾牙，除咗一方面就俾啲動力俾個頭轆之外咧，佢仲會有一個多片式離合器啊，一個 multi-disc clutch， 之後咧就駁咗條軸去車尾嗰度咧，就分啲動力出去嘅。而呢個多碟式嘅離合器咧，佢嗰個壓力咧係由液壓主動俾佢嘅。而正常嚟講咧，佢嗰個液壓嘅設定咧，就係等尾轆咧係得到40%嘅動力，有60%咧就喺頭轆。如果遇到一啲好複雜嘅環境啦，好跣啊，有部分車轆係失去咗抓地力啊，咁呢一個壓力咧就會改變啦。咁最強嘅時候當然係夾實晒佢啦，令到佢成為一個整體。咁於是乎個速度咧前後就一樣啦。咁呢個時候嗰個動力分配咧就取決於邊個轆
有 traction， 啲動力咧就交俾邊個轆做嘢啦。大致嘅原理係咁樣，詳細齋上嚟應用喺上嚟有咩特別咧？我哋不如上車一路行一路講啊！喂 ，Evan 啊，我哋今日咁嘅天氣咧，試四驅真係冇得定啊！係，我哋好少真係遇啱滂沱大雨又有四驅嘅。再加上呢套四驅係有啲特別嘅，好似頭先你所講，基本上佢長期都有動力喺個四個轆嗰度嘅，不過比例嘅問題啫。即係好似頭先我哋出個路口咁樣。係咯。如果咁嘅環境，你係兩驅，無論頭轆又尾轆都好啦，你肯定係跣一輪先起到步啊。係。係呢架咧如履平地啊嘛，唰一聲起到步。喂，但係咁，如果佢真係適應性咁廣泛咧，咁同歐洲嗰啲 on demand 有咩唔同啊？呢個問題真係好啊！你見到佢個機械結構咧，其實係同歐洲流行嘅前驅為本嘅 on demand four wheel 咧係非常之似嘅。嗯，佢唯一唔同咧就係佢 preset 咗一個壓力喺嗰個 multi plate clutch 嗰度，佢永遠都有多少力揩住佢嘅。係車尾咧，座底 nominal 有40%嘅動力，車頭有60， on demand 冇事就冇事啦，有事佢覺得線啊，覺得唔對路啊，計數啊，跟住就出啲動力去同你鎖住佢啊嘛。咁呢一個咁嘅動作，無論幾快都好啦，都係要先經過有少少危險，有少少唔穩定，咁然之後就出手啊嘛。Subaru 呢個設計就佢永遠都有力喺度，嗰個瞬間嘅感覺咧係好唔同，因為就算個系統幾快都好啦，你都係要先經過唔穩定。計算出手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個司機咧個心咧就可能咧係會嚟一嚟。相對呢個經常都有四驅咧，司機個心裏面踏實好多。問題就嚟啦，喂，咁點解歐洲廠同 Subaru 佢大家有唔同嘅做法咧？既然硬件差唔多，喺歐洲佢哋穿州過省個速度好高嘅，閒閒地都150、6噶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對於個車嘅任何阻力咧，佢覺得冇需要，喂，都盡量剔除佢啦，有需要先出手啦。而 Subaru 佢嗰個計算咧，就係，喂，我而家呢套嘢，我平時行係冇問題啊。即使行到咁高嘅速度咧，你個阻力都係爭少少啫。但係我計嗰條數咧，都係優點多過缺點喎。咁所以佢咪選擇做呢個做法咯。咁呢個純粹係車廠選擇嚟嘅。係，亦都令到 Subaru同四驅好似掛咗鈎。即係嗰個程度。我自己感覺係強過 Audi 同 Quattro 啲。係啊，即係 Audi Quattro 都好出名啊，但係佢有大部分嘅車都唔係 Quattro。但係 Subaru 就好似冇四驅就唔係 Subaru 感覺。係啊，即係你見到嗰啲歐洲廠咧，佢通常係去到最高型號，佢先至會用所謂實時四驅，永遠都有。係。而 Subaru 咧，佢哋做車嘅理念就係咁咯。就算啲低型號嘅初階嘅，佢都係堅持係全時都有四驅。係，喂，但係咁喎，龍 Sir，佢又成日都四個轆有動力，但係又冇中差，佢馬上令我聯想到 part-time four-wheel drive， 即係等於你成日 lock 住個中差咁嘅狀況，但係佢又冇中差去做一個調配動力，咁轉彎點算啊？即係當然而家證實咗冇問題嘅，其實佢搞嗰啲咩嚟嘅咧？巧妙嘅地方咧就係佢嗰個多碟式離合器咧係有壓力鎖住佢嘅。但係唔係好大力，咁佢設計到咧一個 nominal 數咧就係40%動力去咗車尾。係啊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喺轉彎嘅時候，你地面係有足夠嘅摩擦咧，咁佢係可以俾你做到速度差嘅。即係頭轆行快啲啊，轉彎係嘛？咁當然啦，如果我有速度差嘅時候，嗰啲 multi plate clutch 喺度有摩擦啦。冇問題嘅，佢個設計咧就係有油浸住。同埋我哋一般 on road 行駛咧，你轉向嗰個角度係有限啫嘛，即係頭尾轆個速度差異咧，唔係大得咁交關嘅。油壓同埋冷卻系統咧係足可以去保護到嗰啲multi plate clutch 嗰個耐用性。咁當然你話喂，如果我突然間啜一聲個頭軸或者尾軸線得好交關，咁個速度差異好大點啊？喂，嗰個時候佢就出手 lock 住你啦嘛。係，咁即係換言之，你唔好恃住有四驅就喺個迴旋柱度係咁喺度係咁肥油係咁肥油，硬係想要整甩佢。其實呢架車個原意唔係俾你咁做。係啊，嗰個四驅嘅動力分佈嘅設計亦都唔係俾你咁做。係啊，但係一般嘅 on roading，你揸快啲又好，多啲彎嘅山路都好，
冇問題嘅。所以你見到喂嗰啲外國 YouTube 片咧，有啲人攞呢架車喎，佢就走去登山涉水，真係擒得下喎又，擒得下㗎。再加上其實佢有個 X mode 㗎嘛，已經分咗雪地啊、泥地，即係佢揀咗唔同嘅地面狀況嘅時候，佢就改變個 preset 嗰個阻力啦，係咪？所以話佢嗰個設計咧，嗰個適應性強就咁解。就譬如我條路係乾地，好好 traction 嘅，咁我轉彎，我咪讓嗰個 multi-pay clutch 咧，咪有得個線下咯。係，佢有油浸住唔怕噶嘛。係，佢設計就係咁噶嘛。係啊，當我去到濕滑嘅路面，佢唔對路嘅時候，佢咪可以鎖住佢咯。係。而去到極端嗰啲人翻山越嶺。翻山越嶺更簡單啦，鎖住佢就係啦嘛。係。當你翻山越嶺嘅時候，你點會介意？我前後速度冇差異，我會 understeer。喂，咁嗰啲 part-time four wheel 價格都係咁噶啦。同埋你翻山越嶺都係慢噶啦。係啊，你唔係諗住 F1 咁嘅速度啊嘛，大佬。係啊係啊。講到咁咧，呢套咁簡單嘅四驅係咪就係天下無敵咧？咁係好似好叻咁喎。咁啊當然唔係啦。你如果係動力好大嘅，成日攞呢架車走去不同嘅地形啊、路面啊，開到好快啊，急加速啊、急減速啊、急扭軚啊，嗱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嗰個 multi-pay clutch 咧，佢可能係不燒嘅。之但係咁，如果你咁揸法嘅話，你應該買個 WRX 咯，或者要睇一睇醫生啦，係咪先？急加速、急減速、急扭軚，哇！呢啲係咩人嚟，大佬？咁所以 Subaru 咧喺呢一套基礎嘅四驅之上咧，佢喺啲高性能車上高咧，佢會有另外一套嘅四驅系統嘅。其實咧咁多年嚟試 Subaru 有四驅嘅，好鬼有一種好實質嘅力量感俾你㗎，即係佢嗰個 traction 嘅感覺係好強嘅。無論你揸緊嘅 Crosstrek 或者 WRX 都一樣嘅。所以頭先嗰啲咁嘅出路口，我揸住我嘅車，無論我兩架係咩頭碌尾碌都好，我就唔會咁樣俾油嘅。揸呢架我就會俾油嘅。同埋行呢啲濕路咧，你唔會感覺到架車係浮起嘅。當然我哋都揸濕路都小心啲嘅，咁但係我唔會話特別好就住嚟揸嘅。軚盤咧冇明顯嘅左右戚啊。當然你因為我邊個阻力大好多啊嘛，咁自不然你覺得係會拖慢嘅架車，但係個軚盤冇喐過，我係 keep 住俾住佢油。其實 Buy Subaru 呢個 all-wheel drive 嘅系統咧，都欣賞嘅就係呢樣嘢。即係就算我落雨遇到水凼，我唔係叫你狂轟衝過去，但係你唔會驚一驚咯。就好似你所講，唔係好似嗰啲 on demand 咁，可能都會點一點先再做嘢嘅。呢啲咁嘅 torque return by brake 咧，而家進步咗好多。係啊，所以當你個車左右動力唔協調嘅時候咧 ，torque vectoring 咧就已經幫咗你手。而你嘅四驅咧，純粹就係要嚟照顧你個前後動力分配。我揸呢架車行呢條山路咧，最明顯嘅感覺就係，我覺得佢好多嘢喺度做緊，而佢默默地做。咁我哋有經驗嘅人就知道架車做緊咩嘢啦，而冇經驗嘅人咧，佢就仍然係如常咁樣見到條路啊，有彎就轉彎啦，快得滯就收慢啲啦。佢唔需要考慮好多嘢，成個系統都照顧得你好周全。其實就係一種保護咯，尤其是好似你頭先所講，佢係長時間做緊嘢，就唔係有事啊，你有事啊，我嚟啦咁。即係佢經常 ready 喺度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唔夠敏感，你係唔知道佢做緊咩。係啊。事實上汽車係進入咗家庭。係一個好大眾化嘅消費嘅項目嚟嘅，你唔可能要求每一個駕駛者咧都受過各式各樣嘅高級駕駛訓練。咁所以有一部好穩陣嘅車，天氣唔穩定啊，你就如常揸出街，呢個係好重要。係，仲有就係無論係阿龍 Sir 揸又好，阿龍太揸又好，都冇問題，都 OK 噶嘛呢啲車。總之你有四驅幫緊你嘅。喂，但係咧講到成日都幫緊你。總有啲嘢你要付出㗎，係嘛？冇錯，可能大家都會聽過啦。喂，四驅會唔會係食油啲啊？咁樣。嗱，坦白講，四驅咧，四轆一齊同地面發生關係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嗰個摩擦力梗係會大咗。你話仲慳油咗，當然係冇可能。用油用多咗，呢個好正常。問題就係用多幾多。咁以往嘅四驅系統咧。尤其是曾經一段時間好複雜嘅四驅系統，即係一定經過中叉嗰種啦。嗰啲咧經過齒輪多啊，嗰個動力行嗰條路徑複雜啲，咁所以係會多啲嘅。而 multi-pay clutch 呢一種咧係已經係相對慳油啲嘅，所以你見到歐洲嗰啲直情係
平時唔行添。係啊，咁啊，真係有需要先行，呢個係佢嘅選擇。但係 Subaru 覺得安全緊要啲，我情願俾多啲咧，我都係要長期有動力喺度。而家呢一套咧就相對係慳油啲嘅，可以咁講。咁嗰啲動力一定要經過中叉先分配到前後軸嗰啲，點樣用啊？咁講真啦，你揸得嗰種嘅話，都係要嚟玩㗎啦。你都係比較激少少。係啦，你都唔介意用多少少油啦，係。根本住啲油係你隻右腳踩出嚟㗎嘛。係啊。唔好賴架車啊！咁我而家車翻你翻去，你再攞架 WRX 再講解下啦。好啊，嗰架刺激啲㗎啦。落雨啊，林 Sir，小心揸車啊！嗱，我哋介紹過用途同埋適應性最廣嘅 ATS 之後咧，如果一部車嘅性能係好高嘅，駕駛者嗰個要求咧，亦都係好 aggressive 嘅，咁 Subaru 咧亦都有唔同嘅系統咧去作出對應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有兩部 WRX， 一部係自動波嘅，一部係棍波嘅。原來佢哋嘅四驅系統都係唔同嘅喎。不如我哋上車慢慢講啊！嗱，呢一部咧，哇，好罕有啊！棍波嘅 WRX 啊！Subaru 嘅棍波咧，個四驅系統都有一段相當時間咧冇乜太大改變。好簡單啦，一部 N 展之後就係波箱，而波箱佢出動力俾頭轆之餘咧，仲會經過一個中叉嘅。咁呢個中叉咧係以50-50嘅分配嘅，咁即係話咧前後嘅動力咧係冇 bias， 一定係有動力俾車尾嘅，唔需要等 on demand 㗎，佢永遠都有嘅。好啦，咁呢個中叉會唔會鎖合咧？會嘅。佢有一個酬翼式嘅耦合器啊 ，viscous coupling。咁個原理就好簡單啫，你當一個鼓咁樣啦，裏邊有好多隻碟嘅，一邊就駁住頭轆，一邊就駁住尾轆，咁中間有啲結塔塔嘅油嘅。咁如果前後速度一致嘅話，咁啊冇事發生啦嚇，揼揼轉啫嘛。但係如果前後速度唔一致咧，即係話有線胎嘅話咧，會搞到中間啲油啊。咁咧就中間啲油咧就會產生個阻力咧，就係唔俾你有速度差啦，就捉翻住你咯。咁呢個酬翼式嘅 viscous coupling 咧，喺最早期啊，係甚至乎係什麼都沒有啊，就揾佢代替咗一個四驅系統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喺呢一架 WRX 咧，佢嘅馬力咁大啊，同埋嗰個用家對於嗰個操控咁有要求咧，就一定係先經過中叉，再用呢個 viscous coupling 咧，要嚟幫手鎖合嘅。咁佢頭尾咧都係 open differential 嘅。咁如果有個別嘅碌線胎點搞咧？或者個車身唔平衡啊，推頭甩尾啊，咁點搞咧？咁咧佢就會用 torque vectoring by brake 嘅。咁你聽起上嚟咧，成套嘢咧其實真係好簡單，即係冇乜好複雜嘅油壓系統喺個中叉度幫你鎖合嘅。而個電子系統對於個駕駛動態嗰個介入咧，亦都係僅限於線胎啊，要嚟幫你咧係最後緊急支持嘅啫。呢套咁簡單嘅系統，佢用意係咩嘢咧？你揸得棍波啊嘛，梗係想對於成個駕駛係多啲主動嘅控制啦，多啲主宰啦，係嘛？你有技術嘅話，你雖然話頭50尾50啫，你想話頭搖尾擺啊，係冇問題嘅，好多技術嘅。咁呢啲我都唔多識㗎啦嚇，揾啲專家嚟講啦。嗱，我哋跳到上嚟呢一架自動波版嘅 Wagon 嚇，佢叫做 TS 版，自動波啦 ，trim level 高啲啦，前後冷氣、電子避震、皮窿又靚啲咁嚇。坦白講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呢啲都唔係重點嚟嘅。我最有興趣咧睇佢嗰個四驅系統。自動波版本咧就配一個叫做 VTD 啊 ，Variable Torque Distribution。嗱 ，N 出嚟就到波箱啊。波箱出嚟咧，動力咧就經過一個中叉去分配嘅。咁呢個中叉咧就同棍波嗰個50-50唔一樣嘅，佢係一個行星齒波箱。行星齒嘅比例咧就係前45，尾咧就55啊，即係車尾行快啲喎嚇。咁但係我哋平時駕駛咧就唔係出盡呢一個咁樣比例嘅。行星齒中叉旁邊咧仲會有一個多碟式油壓嘅鎖合器嘅。平時咧佢會俾一定啲嘅鎖合俾你嘅，令到你前後比例咧
係接近啲嘅嚇，後邊多啲啲嘅啫。佢有一個 driving mode 掣，你撳到去 Sport 或者 Sport Plus 咧，佢就會將呢一個鎖盒咧，佢鬆翻開嘅。於是乎咧，原先設計嗰個速度比咧就更加顯現到出嚟啦。即係話咧，車尾走快啲咯，靈活啲咯。咁你就會話喂，咁係咪即係冇得鎖啊？佢又唔係嘅。當你嘅車出現咗跣胎啦，車頭或者車尾有啲車轆去spin 嘅時候咧，咁嗰啲原先設計到嘅安全系統啊、鎖中叉啊、鎖個別轆啊，佢係零零能走翻出嚟做嘢。唔單止係嗰個中叉工作係改變咗，佢連個軚盤啊、懸掛啊、引擎反應啊，甚至乎係連個 IC 嘅反應速度咧，佢都唔同咗喎。咁而家我哋撳咗去 Sport Plus 咧，明顯地咧好感受得到嗰堂軚咧係快咗喎，即係錯覺上啊，你以為個車頭係輕咗啊，你輕咗架堂軚咧，個車頭嘅指向咧就即刻跟得上。咁呢個好簡單又方便，所以話咧新手老手咧都覺得好好玩呢個車。嗱，我哋剛才講過 Subaru 最常用最流通嘅 Active Torque Split System 啦，亦都講過喺 WRX 裏邊咧，如果係自動波就會用一套叫做 Variable Torque Distribution， 如果係棍波咧就會用一個傳統嘅中叉，再加一個 Viscous Coupling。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咧，仲有一樣嘢喎，係咩咧？就係 STI 嗰個 DCCD 係咪咧？全名係 Driver Control Center Differential。其實佢原理咧差唔多，都係 engine 出嚟就波箱啦，波箱之後咧就經過一個中叉。今次咧呢個中叉咧，雖然都係用恒星齒啊，同普通嘅 WRX 咧佢係唔同嘅，佢係用一個更加進取啲嘅齒輪比，咁咧就將車尾嗰個速度咧就去到59%。車頭咧就41%，咁可想而知咧，車尾咧係特別容易喐啊！佢個頭尾轆咧本身咧就會有一個機械式嘅限滑差速嘅，即係有啲似我哋普通車嘅左右限滑差速咁樣啦，即係 power lock 咁有一個摩擦碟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就 preset 咗一啲壓力喺度，同時間咧佢亦都有一個電索嘅摩擦碟嘅，司機咧可以按照佢嘅需要咧，佢就調節一個掣。可以將呢個預壓咧係可以 set 等於0啦，亦都可以增加嘅。咁當你 set 等於0嘅時候咧，佢就原本嗰個機械式預壓咧仍然係生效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呢一架車嘅中叉咧，佢永遠咧都係有一個預壓嘅限滑差速喺度嘅。咁啊令到佢咧個路面一唔掂咧，佢就即刻去鎖合。而唔需要話跣胎啊、計數啊，然之後再出個壓力去將佢鎖合。當你地面嘅摩擦一唔足夠嘅話咧，佢就即刻鎖住你咧，就將個動力咧就 send 去有 traction 嗰啲轆嗰度。咁佢咧基本上係唔需要反應時間嘅，係夠晒快。咁所以咧，成架車喺駕駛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都係預你喺一個好極端啦、路面 traction 變化好大嘅環境之下咧，去高速咁激進咁駕駛嘅，呢個純粹係一個賽車嘅 set up 嚟嘅。好多朋友都問，喂，咁 Subaru 嘅 DCCD 同30嘅 AYC 有咩唔同啊？30嘅 AYC 咧，佢用一個比較複雜啲嘅設計啦，用更加多嘅電子嘅輔助啦，感應到架車旋轉嘅趨向，佢係轉向不足啊，定係轉向過多啦？然之後將動力咧去釋放去左右。然後先至選擇動力咧，去放去尾轆嘅左邊定係右邊啦，去幫架車轉彎啦，定係去制止架車過度轉向。而 Subaru 咧，基本上係一個機械式嘅結構啦，佢係用一個機械式 power lock 嘅中叉啦，而前軸後軸咧嗰個限滑差速咧，亦都係冇咩電子輔助嘅。所以兩者嘅設計咧，雖然都係針對越野賽啦，針對極端嘅路面啊，高速嘅駕駛啊，但係佢用嘅方法咧係好唔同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介紹咗 Subaru 4套常用嘅4驅系統，咁裏邊有啲原理咧可能咧都幾複雜嘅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不久之前咧有一套片係介紹4驅系統嘅動力分配啊？如果你對於 Subaru 4套4驅系統原理唔係好明嘅話咧，我建議你睇翻我上次嗰套片啦。嗰套片咧係介紹咗啲基礎嘅原理，你睇完嗰套片之後，再翻嚟睇翻我哋今日介紹嘅內容咧，就會更加清楚噶啦。今日嘅介紹咧就差唔多咯喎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咧，記得訂閱，撳埋個鐘仔。
第一時間收到新片啊嘛，多啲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仲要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喎，拜拜。